2日天河山。哦，黐線啊！一日我都覺得癲啦已經。有冇對上一次咁辛苦啊？我同巴士踩啊嘛嗰時。哦。可能我踩第2日。哦，反而之後梗係冇咁辛苦。哦，即係啱啱食完。哦，嗰個早喎，7點半。哦，有嘢好似仲係有喎，真係。可能真係喺錄影方向先會係穩陣啲。哦，呢一段，我先踩大圍嗰段未踩過啦。哦，即係大尾篤嗰邊。哦，係喎，真係。係啊。係啊，有兩隻啊！
哇，越嚟越快啲羽毛。係啊，哎呀！哎呦喂，濕啊！哇，濕晒啊呢度。哦。OK。哇！嗰邊惡劣喎，嗰邊啊，好黑喎。係咯，嗰邊。係。落緊添啦，嗰度成黑嘅。自己決定啦。我有個提議嘅。你仲有提議？下面嗰度頸啊，大埔上路翻過啦。唔好跌腳啊！係啊，咁都啱嘅。我有3千啫喎。上路好講埋咩？屌你！攞車！好撚彩呢度冇嘢飲㗎，因為就喺度完㗎啦。我都係完。係啊，轉身停呢位冇嘢飲啊！咁係咪上路走落頸？你真係？上路啊，上路翻過去大埔啊。都唔好快啊！上路頸可能落雨喎，唔係慢慢踩咯，真係由車我咁踩咯。你諗住做嘢㗎？我眼碌佢就講埋咁樣樣，你記住去睇住佢，特登企個位，你想點啊？溜打，你踩得好撚快啊！佢攞隻個戰鬥車出嚟同你睇喎，係咪先？使乜撚真係屌過？你多啲就屌多次。喂，係啊，行啦，喂，等緊喎。到啦，到曬啦。同佢講一聲先。喂，一文，點樣上到大埔上路呢度啊？係啊，啲風一涼咧，有買嘢。我坐樓梯上㗎咋，我就。樓梯上啦。好啦，我鳩嘅。而家個頸係肯定係啊，獨調啦，哇嗰邊好，黑鬼咪掹啲，一樣勁添喎。咪咯，尋日都好地地。走得快。係啊。尋晚就打嘢啦已經。尋晚大雨到黐一線啊！我由深井出嚟，又有笑啊！真係一個禮拜踢一鑊。我都悶啊！如果咁我翻嚟。就我翻嚟，我爭取時間翻去恰一恰先啦，唔係我自己翻工。如果揀咁樣踩我，跟住我翻去開工仲撚辛苦，恰緊晒咁翻去。而家我扮翻去係咯，英文又好啲，再請多個咯。但係而家落緊雨喎，嗰邊落緊嚟咯。我自己節奏快咪得咯，我唔少快個風㗎啦。如果唔係咁樣啦，呢啲咁樣流咁樣走咪得啦，嗰啲啦，一場。冇計啦，我算啦。我快嗰啲啊嘛。我翻去啦，我放棄。驚啊！
唔係我爭取時間瞓覺啊，如果我翻去。嗌出嚟廁所就得㗎啦，冇嘢喎。嗌出嚟得㗎喎。我散啊！對佢，嗌出嚟。我邊咯，你繼續咯。你攰啊？我翻去爭取時間瞓翻兩班開工啊，大佬。你而家濕緊。喂，真係。喂，大佬啊！火炭。啊，上到銀禧花園嗰度天橋翻上去嘅。上銀禧花園嗰度啊，嗰度好撚長天橋嘅。哦，嗰度咪邊度咯？火炭嗰度上咯。以前咩體育學院嗰度啊？我知啊，你有冇我知。啊，係咯，嗰度上嗰度咯。哦，就係呢個係頂㗎嘛。追咗埋嚟㗎。係喺個側邊個路仔。嗰條路上。強記嗰度好，睇大隊咯，冇所謂。洗車都要㗎啦。喂，你帶啦嘛？火炭喎。你帶啊？我唔係好熟啫喎。去到半路真係唔得嘅，大報道。喂，行先。直去啊！直去啊！直去。嗰度大天橋，銀禧花園嗰個喎。銀禧花園啊！好線啊你嚇！跟住先生。有啲咩陣間啊？一陣間嚇。哦。又上翻嚟，嗱我都話你輕輕地㗎，成日都係輕輕地㗎。睇住行。喂，喂，開落個門口先。喺前面，喺醫生前面。行得。行得。哇！我行嗰邊走，你跟佢哋踩住呢邊，我翻停車場。要踩上路灣路大道㗎啦。有啲朋友就車朋友咪走先。係啊，開個門口先。 O K 得。係啦，各自。我哋繼續。繼續。好，你上。喂 ，O K。好，拜拜。拜拜，我係跟連醫生。你話出不出？唔知啊。唔知啊？出不出啊？好玩嗰個慢踩嘅喺度就上山嘅啫嘛。決定啦，係落山就要翻嘅。好，去。